歡迎嚟到酒堂 Podcast。我係黃照達 Justin。今日我哋又請到另外一位老師上嚟傾偈啦。咁佢就係阿 Key Wong 黃淑琪嘅。Hello，阿 Key。Hello，係咁啊，同大家講翻啦。其實而家咧已經係深夜接近凌晨啦。嗯，咁但係因為咧我哋兩個咧都非常之忙啊，咁所以搞到咧要最後咧係半夜三更先錄到呢一集。咁所以大家咧聽到如果把聲咧好似有少少想瞓覺嗰隻聲咧，係啦，咁啊原諒我哋。咁但係因為咧係啦，就唔到時間啦，咁我哋都喺半夜嗰陣，都可以同大家傾下偈咁樣啦。咁阿 Key 咧，其實就係我都識咗好多年啦。咁係喺我入浸大嘅時候，08年啦嘅同事嚟嘅，即係同一年，大家同一年入去嘅。咁我哋都係坐喺隔離嘅。咁咧，阿 Key 咧就係一個 photographer 啦。咁佢就除咗自己影相之外咧，其實喺教育方面咧都有自己好多好多心得嘅，同埋都做咗好多我覺得非常之有趣嘅 project。咁或者我哋揾阿 Key 嚟介紹下你自己先啦。介紹下自己先。咁咧呢個我點解會笑係因為咧其實已經係第二次錄啦，唔係第係。一次。咁我記得咧錄完上一次之後咧，我就同 Justin 不如你俾機會我再嚟多一次啦。咁咧好有趣地咧，最近啱啱咧又揭翻一本以前睇過嘅書喎，叫做《時間的話題對話集》，係西西同何福仁寫嘅。咁佢劈頭第一句咧就係話：從頭說起好嗎？跟住西西就話啦，好，就從一啲人嘅頭開始講起。哇！跟住我覺得好正啊，點解可以介紹一啲嘢或者去開展一啲嘢嘅時候，可以直接到咁樣嘅地步？即係咁我哋要又或者講個頭開始。係啦，就直頭講個頭啦，不如咁樣，佢就開始講啲足球員嘅頭啦。咁樣啊，跟住冇啊，跟住因為我成日覺得咧，介紹自己真係唔係一件好容易嘅事，因為總係有好多身份或者好多嘢係嗯，想講，或者係需要去組織。究竟我想表達一樣點樣嘅自己咧？咁喺呢度咧，咁今次咧就預備咧都係從個頭開始講起先。咁樣就係曾經喺一段時間咧就跟咗一個 project 喺 Poly 啦，喺嗯，以前讀書嘅，我以前係讀設計學院嘅，咁喺設計學院嘅攝影系度畢業啦，咁係最後一屆嘅攝影嘅學生。最後一屆最後一屆啊，當年最後一屆嘅攝影學生，，OK。嗯哼。係啦，咁之後咧就冇咗啦咁樣。咁總之係我讀攝影嘅期間有好多嘅第一次啦，好得意啊，我覺得嗰段期間做攝影。咁我係跟咗一個理工嘅 project 咧，就去咗中國內地兩三年時間，去記錄中國人嘅人頭。咁當嗯其時咧就嗯學咗好多一啲即係同一啲 scientist 合作啦，去理解點樣去量度人頭啊。咁我嘅責任咧就係真係當其時咧，我覺得又係誒即係好有趣地啦，就係用啱啱出嘅一啲 digital camera 喎，即係啱啱出，你諗下已經透露咗自己嘅年齡，仲要係 medium format，即係一個係中度嘅，即係係啦，中我哋叫做 medium format，唔知中係文點講，係啦嘅一個大，即係都幾大嘅 digital camera 咯。咁係要拎住一個 external 嘅 hard disk 啦，你想象唔到嘅，攞住一個好大部機，就係喺內嗯地唔同嘅省份去到啲村落啊，去記錄一啲人嘅人頭咯。點解想講呢樣咧？就係覺得喺呢個係我讀完攝影之後，我係做咗一段攝影師啦，即係好快就俾即係麥浚龍嘅哥哥就即係佢哋嘅，Juno。嘅公司咧，就邀請咗即係去開幾本書嘅，其中一本就係 Milk 啦，Tokyon 嘅即係一本日本雜誌嚟香港開啦，咁跟住就係一本叫做 Cream 啦。咁其實係一份非常之夢寐以求嘅工作嚟嘅，我諗對好多鍾意創作嘅人，佢嗯係俾我哋係極大嘅自由度，同埋有好多嘅
budget 啦，咁我哋係想去邊度影，影咩人都得嘅。係喺嗰段時間咧，係日以繼夜咁去影好多靚嘅模特兒啊、明星啊咁樣，係，咁去試盡好多自己想試嘅一啲嘅拍攝嘅手法咯。咁所以係啊，我諗我人生影得最多相就係嗰段時間，咁亦都經歷係由analog 嘅攝影機去到 digital 嘅攝影機。咁嗯係啦，咁以至於去到即係後嚟去咗就係做呢一個影頭嘅 project 啦，我覺得係一個幾大嘅轉捩點嚟嘅，因為攝影其實好有趣，係一個你望住個鏡頭，去望住你個目標對象或者係眼前嘅景象，你係全程投入喺嗰個框架入邊。咁而你係喺呢個框架入邊嘅唯一嘅一個操控者，或者係一個嗯嗯係啦，去 control 呢件事嘅人。咁可能嗰幾年嘅練習好長，同埋係好 intensive，而令到我咧係好快就睇到人咯。即係嗯點樣睇到人咧？係好有趣地係，你會好快已經感受到佢嘅一啲當其時當下嘅情緒，或者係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咁而呢個頭嘅即係不停咁樣拍，我拍咗成幾千個人嘅頭。咁嗯咧，你係甚至乎去到唔同嘅省份去拍嘅時候，你開始意識到，哇！即係呢個省份嘅人嘅頭係咩形狀？佢嘅正面同側面係會點樣嘅？咁係啦，咁我覺得呢個位係好 fascinated 我嘅。嗯我覺得攝影係可以令到我好專注咁樣去了解眼前嘅景象咯。當然攞開咗個攝影機去就咁眼望，其實都係有可以做到嘅。但係你好得意地，當擺咗個鏡頭喺前面嘅時候，嗰個被攝嘅，如果係人嘅話，佢其實係嗰個反應又好，或者係佢即時嘅嗰個心理狀態都好咧，係同佢冇一個鏡頭喺度嘅時候係好大分別咯。咁嗯呢個我諗大家都想像到。咁啊係啦，講到嚟呢度嘅時候咧，我就係想講，如果用個攝影機睇嘅世界同自己肉眼睇嘅世界係可以好唔同咯，好不一樣咯。嗯咁而喺呢一度嘅開始，我就意識到人係真係有好多個睇嘢嘅視覺，同埋係好多個可能性去睇一件事咯。嗯。嗯嗯嗯咁所以我對攝影嗰個興趣同埋想去再深入咧，已經開始離開純粹係唯美嘅拍攝咯。咁嗯所以以至於我後期已經係好少去攞個相機去影嘢。除咗係影一啲好親密嘅關係咯。嗯。嗯係啦，嗯咁又講到去跳翻去啦，西西嗰度啦，咁啊，我係好中意佢嗰種説故事嘅方式嘅。咁我喺個畢業嘅作品咧，其實我係用咗袁紹昌啦，我諗有啲人都認識佢係嘅一個小説，一個虛構嘅小説，但係好有趣嘅。佢嗰個虛係構小説咧，係喺故事入邊再有故事嘅。咁甚至乎佢嗰個排列嘅次序咧，唔係一個順序咯。咁我就用咗佢呢一個故事咧，就去用影像咧，係再另外去 narrate 咗一個故事咯，再將佢嗰個再即係 disconstruct 咗之後，再 construct 過，咁再用嗯影像同埋用 dialogue 咯。咁我諗呢一個方式咧，係去到後期就係我經常用咯。譬如我出版可以居啦，或者係我上年嘅一個 solo 嘅展覽喺香港，咁喺川龍 residence 咗2年。咁嗯然之後就用咗一啲舊嘅影像同埋 dialogue 去即係拼湊咗一個展覽出嚟咯。咁嗯大致上講到呢度啦，咁係啦，咁我諗如果講出版咧，就可以一陣間有機會又再講嘅，因為我之後就做咗都幾多同出版有關嘅嘢咯。係嗯，係，因為阿 Key 咧，其實有3個身份嘅，即係有3個身份我都覺得係可以傾嘅。咁啊頭先講咗一個啦，就係關於攝影師啦。咁啊第二個就係個 educator。
咁因為佢對教育都好有心得啦。咁啊，第三就係講出版嘅。咁不過咧，我就想我又未問完，即係係關於你作為一個攝影師嗰個，咁我都覺得幾有趣，因為你開始你嗰個攝影個事業就係有一啲即係流行文化嘅出版啦，即係 Milk 啊，頭先提到咁啊，影啲明星，咁你即係突然之間跳到去頭先你講緊就話，唉，其實到最後都唔係即係要脫離咗嗰種唯美嗰種目的，咁然之後去到嗰個，譬如你講話啊，影一啲關係啊，影一啲人啊，咁其實即係最大嗰個轉捩點係點樣去跳到出嚟？其實都幾難嘅喎，因為其實我覺得攝影有一個好難嘅地方，就係因為佢好似好容易，因為大家都攞部相機就可以影到好靚，咁但係即係大家就好似就係靠住嗰一部好貴好靚嘅相機，你就已經亦都真係可以影到好靚㗎喎。咁但係你要跳出去嗰種頭先你講唯美嗰樣嘢，而去到一啲再另外一種，即係你見到影像以外嘅嘢，或者再本深質咯，層啲，係啦。係，我諗咁你點樣係個本質。跳出嚟嘅咧？其實係，我去到真係影，因為真係影好多，就係當年係影好多人，去到一個我就係譬如除咗影明星啊、模特兒啊，咁都見盡好多百態啦。咁嗰陣時嗯，就係以至於再去影街頭啦，即係影一啲陌生嘅人啦，同埋我係一個會周街去，即係我係行好多地方嘅，即係過去嗰20-30年我都係好中意用腳去周圍睇嘢咯，同埋去認識人咯。即係舉個例就係其中有一個大學嘅 project 咧，就係記得啲人成日都講啊，以前嘅香港咧係漁民嚟嘅，漁村嚟嘅喎。跟住我成日話好難想像啊，點可能喺個海度浮嚟浮去咁樣生活啊？啲嘢又會跌到周圍係，我肯定就跌落海啦咁樣。咁我咧就因為出於好奇咧，咁我就去咗香港仔去睇嗯，究竟啲人係點生活嘅咧，望咗好耐，甚至乎就即係去到認識咗啲人，咁我就上埋船去睇咯。上埋船去睇咧，佢都覺得，唉，都係唔夠喎。咁真係又再問埋啲即係出海嘅人係點樣打魚啊各樣，咁又去即係中央圖書館睇下啲新聞啦，關於啲漁民。咁點知咧就發現咗一個新聞喎，就話當年即係應該係19唔知係咪幾多年咧？死啦！而家呢一刻唔記得，咁佢話係。係有河童出現喎，咁喺新聞上邊河童出現，咁跟住我就即係攞住呢個新聞，我就去問佢哋咯，即係係啦，點解會講到嚟呢度咧？頭先你問我嘅問題，你睇我幾跳個人，唔緊要，拉翻你翻嚟先。係啦，咁你係問緊我嗰個即係點樣由個唯美嗰樣嘢跳係啦，到落去即係點樣去影一種，嗯哼，我想講係即係去到覺得影咁多人嘅時候，好似如果我只係要發現咧，如果我只係要影靚佢哋咧，其實好似一個 formula 咁咯，嗯哼，好似好似計得到啊！我係，要影得佢好靚，其實似乎一啲都唔難喎，即係我已經去到一個位，我覺得哇，真係好唔難喎，即係令嗯，到佢哋開心好唔難，好唔容易啦，唔係即係好嗯，唔困難啊。嗯哼，咁但係我發覺唔係我想要咯，同埋唔係我影靚你，令到你好開心，呢個係一件事。但係我覺得好似對嗰個世界，對嗰個互動，唔係好產生到任何於我嚟講有益嘅意義咯。我嗯，諗好似欠缺咗一啲我自己覺得好人性嘅質地。我好嗯哼，似喺度都幫手去包裝所有嘢，而我其實係一個好其實我好唔流行文化嘅，喺嗰個喺嗰個世界入邊咧，佢哋成日都覺得我係阿 Key，你唔好咁啦又，嗰啲嚟嘅。即係我係直頭有少少又換波鞋你哋，又買嘢，即係我係好秒嘅，即係咁我就發覺，我其實都唔係呢個圈嘅咁樣，係係，啦，咁咯，咁我就開始覺得，咦，咁究竟我覺得缺失咗啲乜嘢咧？點解我覺得我攞唔到滿足感嘅？就算即係
即係有人讚啊，你影得好好啊，你影到即係係啦，係咯，即係當其時，譬如有一兩個明星都話啊，你真係影得好好啊，咁我都唔知點解覺得我唔會覺得開心咯。係係。咁我就係啦，就於是乎就 quit 咗出嚟，就去咗芬蘭讀書咯。嗯嗯。係啦，咁咦，樣咯。可唔可以講下芬蘭嗰個經歷咧？即係有冇啲好大嘅但係啊，衝擊啊？呢個又係喺我嘅人生一個好大嘅咩，因為香港真係同埋我嗰陣時係講緊我係7日冇得瞓覺啊，係咁即係做影相嘢嗰陣，同埋啊哈，做嘢係啦。個雜誌因為佢哋好多本雜誌，然之後當其時號外都係佢哋嘅，即係號外都會揾我影啊咁樣。係。咁係直頭喺公司瞓啊，我覺得哇，即係已經覺得呢個呢個世界都唔係好屬於我，仲要咁樣，哇，犧牲我嘅健康同埋咁於是乎就覺得唔掂喎，咁但係當其時就聽到有個朋友講話喺芬蘭讀書唔使錢咁樣，就係因為呢一句説話，咁我就唉，不如試下啦咁樣，咁啊後尾先知道原來我係第一個香港人去嗰度讀書，嚇，即係。係讀嗰係即係嗰間學校嘅第嗰間學一個香港人。校係嗰間嗯哼。學校係好出名，學電影嘅，係嗯。啦，有係啦咁樣咯，咁係咯，試啦，咁點知佢又收咗我喎，咁我去嘅時候係冬天啊，咁我係未唔知道個世界係咁啊，去到啲雪咧，去到差唔多，大髀啊，咁我攞住兩個篋，一個人乜人都唔識，又唔知點樣，原來冇得叫的士嘅。OK。跟住總之好凄涼啊！即係望到個世界點解白茫茫一片嘅？我明明喺一個高樓大廈嘅地方，去到嗯。成個世界只係一條線喎，嗯哼。一條真係一條好似水平線咁啫喎，成個世界。跟住你嗯。係分唔到呢個係究竟咩嚟㗎？因為遮晒啊啲雪，咁仲要企咗喺個冰天雪地，成隻耳仔被硬晒，跟住係完全截唔到車啊！跟住我係就企咗喺度一個鐘咯，跟住有人終於都忍唔住走埋嚟問我，因為佢哋好內斂㗎，芬蘭人，嗯。嗯哼。佢哋都係見睇有個人望咗我好耐先走埋嚟決定係幫我咯，即係睇住因為我都啲雪由隻大髀去到上個耳仔嗰度。係好卡通嘅成件事，係。哇！跟住我去到即係佢話：「喂，其實咧，我哋芬蘭咧係冇的士喺街度叫嘅，你係要 call 㗎，你就算 call 咧都未必有咁樣。」咁咯，後尾就等咗 another 好似2個鐘，跟住哇！先至即係叫有架的士認我咯。點樣直接去到學校嘅時候，間學校好似鬼城咁啊，冇開喎。因為我先發覺原來嗰日係 holiday 啊，好凄涼，所以唔知跟住同埋喺讀書嘅過程入邊，不過佢哋，我覺得佢哋嘅學習係好有深度嘅，佢哋好嗯。專注於一個專業，然之後係drill 到好深嘅。嗯哼。咁呢個係我覺得好大嘅 learning 咯，特別係我喺一個香港講求好快、好短要做到一件事嘅時候，我覺得佢哋嘅節奏相對比較適合自己咯，可以係。去 learn 啊一啲嘢咁樣咯。咁但係不過嗰度嘅人就真係好內斂咯。我係去咗，我未試過喺我嘅人生入邊3個月一句説話都冇講過咯。但係可以真係好瘋狂，但係好得意地好似一種修行咁咯。你係嗯。冇人同你講嘢，譬如你好想 good morning 或者做一個手勢想同佢 say hi，佢哋係即刻擰轉頭走人咯。嗰陣時係冬天啊，我嗰陣時就喺度諗，哇，死啦！即係原來咁樣嘅，即係你嗰陣係讀幾耐啊？讀 喺芬蘭 suppose 係2年嘅，係一個 master 嚟嘅，，master degree，OK。嗯哼。係啦2年嘅。咁係啦，咁跟住就冇朋友啦，冇剩啦，冇人同我講嘢啦。係咁但係反而就令到我可以真係好安靜咁樣去沉澱咯，有好多嘢，即嗯。係諗清楚究竟影像係啲乜啦。個世界係完全一個極端嘅，同香港如果比較嘅話，佢真係走向咗另一個極端，好高嘅高樓大廈同一個只係得一條線嘅世界。係。同埋好安靜，你總之只係聽到自己嘅聲咯，你聽唔到任何人嘅聲咯，基本上。
因為佢哋嗯，好安靜嘅。咁冬天又全黑喎，差唔多24小時都黑喎。咁喺係好奇怪，你就好似去咗第二個世界咯。咁係，我就喺嗰段時間又係不停去行咯，就係即使係冰天雪地，譬如我會去一個結咗冰嘅海上邊行咯。嗯，咁又會去咗一個冇人嘅小島入邊，但係好多雪嘅。咁但係喺嗰個 moment 見到好多好奇怪嘅，呢個有機會日後唔知你哋會唔會分享一啲譬如靈異啊，或者鬼或者古怪嘅經歷咧？咁我其實都喺我人生都唔少嘅。OK，係啦，不你咁過呢個講岔開咗啦。咁係，係啦，咁啲人就後尾去到夏天第一道光線射入間學校嘅時候咧，佢哋就開始同我 say hello 咯。咁我發覺原來係天氣影響佢哋咯，係嗯哼，嗯哼，係即係冬天就唔需要有 interaction，又或者唔係喎。想。但其實有陣時咁樣都幾好，即係原來你人真係唔使你咁講咁多嘢。講咧，你咁講可能反而吸引到啲人咧，想去芬蘭讀書。其實我覺得吸引㗎，係至少佢好 flexible，同嗯，埋係一個好 humble 嘅文化咯，我自己覺得係即係嘅環境咯。係係。嗯，咁係咯，即係其實芬蘭都教育都好受即係人哋嘅追捧噶嘛，即係有係段時間都講佢個芬蘭嗰種教育嘅模式。咁呢個對你即係作為第二個身份啦，即係我哋而係家講教育，有冇啲影響咧？哦，你咁你覺得？講其實係有嘅，我覺得係真係嗯好大嘅受惠嘅，特別係佢哋個我喺嗰度讀書咧，佢哋係最有趣嘅地方係我諗都冇諗過嘅，佢哋係會俾資源咧，係讓你去揾到一個可以帶到你嘅 mentor 咯。而嗯哼，呢個帶到你嘅 mentor，你係可以唔使喺學校揀嘅。我係係如果譬如我係有某一個藝術家，我好想嘅，咁當然係佢哋 approachable 到啦，即係佢哋可以接觸到嘅。咁佢哋係會特登請佢作為我嘅 mentor 咯。啊哈，嗯哼嗯係啊，哼，我覺得呢個位係好哇，好誇張啊！我即係嗰下覺得，哇，原來我可以同一啲出名嘅藝術家個距離咁近㗎，即係，係我可以同咁出名嘅攝影師去交流㗎。咁即係我覺得呢啲位佢哋係真係好唔吝嗇咯，係嗯，即而嗰啲 artist 即係我嘅 mentor 咁樣，佢哋亦都完全冇架子咯。咁喺嗰個情況底下，我發覺，哦，原來我都可以好似佢哋咁㗎喎，即係咁樣咯。係。其實我哋走堂而家都做緊。你都做緊即係仔，大家都你哋你哋係有啲咯，你想揾阿 Key 做導師都可以隨時揾佢。但我冇呢一種好似你咁嘅遙不可及嘅，我冇嘅，我不嬲都好平民嘅啫。我梗係唔遙不可及啦。喂，咁咧咁我即係又可以講翻教育嗰部分啦。咁係喂，大家原諒我哋而家即係深夜咧，我哋可能講到一嚿嚿嘅，係但係我哋唔緊要啦，我哋照錄啦。咁咧咁頭先提到阿 Key 其實就係同我一齊入去浸大視覺藝術院啦，08年啊嗰陣時係。咁我自己對阿 Key 嗰個印象係都幾搞笑嘅，嗰陣時我覺得佢哇呢個靚妹，即係佢個樣成個靚妹咁，而家都係啊，而家都係即係好咁好，好青春嘅個樣係啊，哇呢個靚妹成日都開會啊，又唔知發生咩事啊，好似發緊夢，直頭即係吓要開會咩咁啊？咁但係咧亦都有一個位我好欣賞佢嘅，就係佢同學生嗰個關係係非常之好。咁咁我就好記得嗰陣時，佢上攝影即係 photo 堂嘅時候咧，啲學生咧好似係哇，即係我唔知佢上堂做咩啦，咁但係覺得哇，啲學生咧鬼死咁開心，即係完全係好似即係唔係好即係好傳統嗰種上堂，即係嗰種氣氛。咁我就想問下 Key，即係你不如又講下你喺即係浸大嗰段時間啦，或者係一個學院，因為之後你就自己走出去啦，即係自己去做一啲教育嘅 project 啦。
咁但係如果喺學院嗰部分嗰陣，你係點樣嘅咧？其實嗰個諗法，即係喺學院度教。嗯，我都覺得好神奇嘅，點解會即係教咗大學？我諗都冇諗過，就冇諗過教書嘅，因為我一路都覺得淨係想做創作。咁係咯，咁結果係教咗書啦，我都覺得其實係有啲唔適應嘅初初。咁我因為教書可能冇人知啊，我其實咧喺開學嗰陣時咧，我其實你知唔知 Justin 我好記得咧，第一日見到你嘅，我同你一齊嚇，入學嘅第一日，我記得係迎新係咪有個迎新定係點啦？我記得係嗰日係同你一齊第一次見面咯，跟住嚇，我就覺得哇！呢個阿叔，你話我咧？我話咦，咁我同呢個人一齊入過咁樣，我嗰陣唔咩阿叔嘅喎，人咧？而家就阿叔。唔係就講笑啫，你講緊我咁樣對應翻嚟啫。咁係咯，咁好跟住正經啊嘛，嗰陣時我都係。你係好正經，你係好係。正經，搞到我係驚㗎，即係我唔係驚你，我意思死啦！教大學嘅人，哇，真係個個都肯定好叻啦，又一本正經咁樣。我嗰時係冇諗過佢哋會請我嘅，我仲記得咧，即係見 interview 其中一個問題，因為一入到去有成7個人嚟in 㗎嘛，唔知你記唔記得？哇！跟住最後一句我記得有個同事問啦，佢話：你有冇嚟過我哋呢度了解過究竟我哋係點樣嘅形式啊？點樣教？跟住我吓，我冇嚟喎，要嚟㗎，要嚟知㗎，我唔知點解我會咁樣回應啊！我就係咁樣直不甩咯，我想講。咁所以嗰啲係嚟到大學呢個咁樣嘅即係環境底下咧，其實我係哇，真係日以繼夜咁去準備。其實我諗冇人睇得出。啊，咁嗰啲甩甩流流係因為其實我個人真係冇辦法專注幾樣嘢㗎，即係原來我係完全唔得㗎，我只可以專注一樣嘢，即係但係即係所有嘅行政係對我嚟講係非常其次嘅，所以我完全甩啦，所以好似好不負責任咁啊嗰啲。但係咧，如果你話返去教育嗰部分咧，我就係全神貫注係喺嗰個部分嘅咋。咁我嘅能力只可以係咁咯。咁我就即係開學之前咧，真係嗰3個月咧，我係請教咗我以前嘅老師啦，叫做即係 Bruce Wong 啦，佢好好，嗯。即係佢俾咗好多即係reference 我啦。咁我就發覺死啦，原來我好多書冇睇，咁我阿 係不 Bruce Wong 都停喺度教過我，Bruce 係 Wong 都啊，教過我㗎。佢好好嘅，佢係啊，識好多嘢咁。我哋嗰陣時中大揾咗佢嚟教過一個學係，期學係啊期。係啊係啊，我都係佢係我其中即係 inspire 我嘅一個老師咯。嗯。咁係啦，不停咁樣去請教佢啦，咁樣，咁我又不停去惡補啦，咁係晚晚睇即係淨係睇書。過去嗰3個月咧，即係開學前3個月睇書睇到4、5點，跟住只係瞓2、3個鐘，跟住又再即係正常生活完之後再睇，即係咁樣咯。即係所以初初係啊，好緊張去大學教書。咁後尾我好記得遇到一個學生同我講，佢話：Kia，其實你每堂咧塞咁多攝影師，其實我哋係收唔到。跟住我嗰下，哇！突然間即刻係喎，醒一醒，呢個真係唔係我嚟嘅喎。係。咁我就即刻即係 tune 翻，究竟如果係我想點樣教咧？咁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就覺得啲老師教到咁㗎，咁樣講好似好衰咁，即係唔係佢哋衰，而係我唔係即係就係覺得有啲嘢好似有啲係喎，我諗翻自己學生想學啲乜，咁就開始真係做翻自己好中意嘅嘢咯。同佢哋試好多嘢，即係不停 experiment，究竟影像可以做到咩地步咯？同埋由嗰個攝影史開始去睇，究竟以前嘅人其實已經影過啲乜咯？其實好 creative，根本就係即係而家嘅人做緊嘅嘢，根本就係已經以前嘅人影過好多次㗎啦，可能咁樣。嗯哼，嗯哼。咁就不停同佢哋翻去睇翻以前即係 photography history 究竟係點，然之後我哋可以點樣按嗰件事上面再可以試咯。咁所以就我諗佢哋覺得好玩係呢樣嘢咯，其實係好多試驗咯，即係冇話邊樣好同唔好咯。咁我嘅教學方向都係咁嘅，即係唔會話俾佢聽咁樣係好，咁樣係唔好咯。
而係俾勁多嘅可能性。咁然之後你揾翻你自己嘅可能性咯。咁我就只可以喺側邊去encourage 嘅就 encourage 到啦咁。咁不過當然有做得唔好嘅時候啦，即係而家咁樣講好似好正面咁，我都有教得好差嘅時候，我想講係啊。咁係咯，唔好自打個嘴巴先嘅話，就係、會會因應嗰個學生佢自己想要表達同埋想發揮乜嘢，我就嘗試好小心咁樣去揾一啲 reference 或者係一啲嘅説法，令到可以 support 到佢咯。係，咁我都覺我哋其實你咁講完咧，我自己其實我都有嘅類似嗰陣嗯，時嗰種心態，就係因為我估喺大學裏邊，即係藝術系或者教藝術呢科嘅老師，其實真係同其他比較 academic 嘅 subject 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好係多時候因為我哋大家都係 artist 啦，artist 出身其實講真，好老實講，唔係即係咁多 artist 都有一個好 academic 嘅背景，即係話係佢要去教嗰陣咧，其實大家都好似即係有時如果你好後生就入行啦，即係咁好彩入到行咧，係係，咁你就會覺得好心虛，死啦！我好似唔係好識教好弱喎，或者其實即係你可以係一個好好嘅 artist，但係一去到要教嘅時候，咁你就好緊張啦，咁你就要揾好多好多塞好多嘢。咁就要或者要證明下，其實啊，即係或者要填滿嗰幾個鐘，咁其實我都明嘅。咁但係一去到你頭先講話，你突然之間好似開竅啊，係喎，你做咩啫咁樣？即係點解要好似以前？點解以前我哋上堂啲藝術系咁，啲老師都係傾下偈咁嘅啫？係係即係其實去到後期，大學嗰個教育咧，即係藝術嗰個教育咧，變得越嚟越荒謬啊！因為所有嘢都要計，即係 measure 得到啦。咁變咗哦，好多係啊，嘢都變咗好悶啊！即係而家你聽，係係即係如果我喺阿 Kim 面前咁講嘅時候，覺得係啦，即係 Justin 呢條友，即係咯，咁鬼認真，咁鬼悶咁樣。咁正正就係嗰種啊，係咯，即係因為我哋好似好想要成為一個好 formal 嘅老師，或者一個 qualify 嘅老師，係咁即係變相，即係正正就好似冇咗喺創作裏自己啊，邊嗰係種係啊嗰種自由度啦，或者我要做翻自己，又或者要俾學生見到你雖然係一個老師，但係其實你都係個 artist 嗰個示範咯。咁係。所以都奉勸即係新入行嘅教大學嘅老師們，即係唔使咁拘係謹嘅。啊，你講呢樣嘢，我又好想反而喺呢度回應下喎，因為咧，我喺教大學嘅期間咧，攞咗一個 funding 係做一個 project 一個計劃叫做憧憬世界嘅。TLE，嗯哼，係啦，跳衣咁好彩啦，咁係可以用好多時間，有自己嘅一個 team 啦，去真係做呢件事。咁點解想講呢樣嘢咧？就係、當其時咧，就因為呢一個計劃咧，我就邀請咗雲門嘅老師過嚟喺台灣過嚟，嗯咁啊俾我哋啲學生同埋我哋啲 artist 咧做一啲嘅 training。好記得佢咧，第一句就喺個 training 度就問咯。咁佢話如果做藝術，你做到其實最重要係乜嘢咯？咁啊，即係因為其實當其時即係大家哇，又即係其實喺香港啦，特別係即係你要做一個 artist，原純粹 artist 係真係極難嘅。你一嗯定係有幾個身份嘅，即係一定係一係就教書，一係就總之有其他 part time 啦，頂住檔咁樣嘅。咁咧就好似俾人哋會覺得咧，哇！你撈唔掂就做教育咁樣，即係咁樣嘅狀態啊嘛。咁我記得當其時我就覺得，咁所以我覺得一定要咧 encourage artist 同 educator 呢兩個身份都係好重要嘅。你作為一個 嗯 educator 都係好可以係可以好好玩、好 creative 嘅。咁呢個咧都係即係想講就係雲門當其時其中一個導師咧，佢好正咯。佢就話我哋真係唔可以忘記嗰個快樂同自由咯。即嗯係如果我哋做創作已經冇咗呢啲嘢咧，其實你就要翻去要諗一諗咯。即係嗯哼因為我記得嗰陣時好多學生表達俾我聽，就係佢哋覺得好大壓力，佢哋覺得好唔開心，覺得自己做得好差，即係好多比較同埋好多失望啊對自己。嗯。
嗯哼，係咯，咁所以佢咁樣提一提，係喎，即刻醒晒，就係咁簡嗯哼，單啫嘛。即係喂，創作其實為咗乜嘢咧？就係要快樂同埋即係嗰個自由啊嘛。即係係係咯，唔知係咪太單純咧？我咁樣嚟講，但係即係總之嗰下，咦，就係咁樣一句就已經又醒一醒咁。係，咪我成日都覺得你好似有個 privilege 嘅，即係嗯，因為你點講咧？即係尤其你做 TOE 你做嗰個 project 有5年噶嘛，好似係。係啊係啊，係啦，咁5年咧，其實我覺得嗰個位置對你嚟講係好啱嘅。咁嗯，因為你又係即係成個 project 都係喺大學嘅 setting 啦。咁即係有一個好好嘅環境啦。咁但係其實佢又好似一半走出咗大學嗰個課程嗰個制度裏邊。係係，咁變咗好似你又好似 in between 兩樣，又可以做到一個有啲嘅自由度，但係同時亦都有一個即係好好嘅 support 咯。嗯，咁係啊，咁不如講多少少呢個 TOE 裏邊嗰個經驗啦。即係你作為一個老師，因為其實你之後做完 TOE 之後，咁你即係就離開咗學院啦。嗯。咁嗰度即係呢一個 project 有冇令到你即係促使到你離開學院咧？其實係，咁呢個 project 咧，即係其中一樣嘢好 core 喺我心入邊，覺得一定要做到咧，就係誒本身淨係攝影啦，因為即係我嘅專長或者我嘅即係對呢件事攝影嗰個本質嘅理解啦，咁而令到我覺得觀察或者係去關於perspective 啊，關於人生啊，關於觀察啦，其實係同一件事嚟嘅。跟住嗯第二就係嗰陣時教大學嘅時候，我哋 interview 啲學生嘅，咁係成日發覺咧，嗰啲作品咧，好似係俾嗰個考試制度局限咗。嗯哼咁我覺得哇，好可惜啊！即係本身藝術表達其實喺個中學入邊，佢真係你諗翻我哋即係呢種咁嘅不停填鴨喎，自己即係俾人哋填咁樣，咁樣學習真係淨係輸入喎。其實唯一輸出嘅一係就作文，一係就唱歌，一係就做 art 㗎啦咁樣。嚇，連做 art 都要咁 follow 住嗰啲即係考試嘅規矩，咁你見到係去到已經好誇張㗎啦，即係已經有晒嗱畫畫咧，如果大家上網睇都會見到嘅，即係會考點樣攞 A 嗰啲咧，哇好得人驚㗎喎！嗱咁樣咧你就包保你一定得㗎啦，即係好似賣嘢咁啊，跟住啲顏色咧要咁樣落嘅，畫嗰啲畫咧即係嗰個形態係咁嘅咁。哇！即係又係變咗 formula，你知我就係以前就係因為要離開呢個 formula，我先至要用好長時間去諗係啲乜啊嘛個本質。哇！咁樣嘅時候我就覺得，喂唔對路喎，啲 portfolio 變成咁樣，即係啲 art 嗯變成咁樣，即係其實你冇辦法好好地輸出喎咁樣。嗯嗯跟住嗯我就其中另外第二嘅一個重點挑議就係、希望將即係即使係純粹攝影，但係我將佢推到係藝術啦咁樣去講，究竟可以點樣令到啲學生係講到自己嘅説話咯？咁然之後希望係影響翻個visual art 嘅老師啦，跟住就再去到希望再推廣到去學校可以同校長有對話啦。嗰陣時其實暗揀係有咁樣嘅嗯鋪排嘅，嗯嗯嗯哼所以嗯哼第一年咧，我係先同啲 artist 咧係建立一個好好嘅關係咯。我哋會 team building 啦。我哋係會每一個月討論何謂藝術教育，我哋唔係淨係討論攝影咯，我哋都會講攝影嘅本質係乜嘢，我哋會討論攝影本質係乜，討論乜嘢係藝術教育。我每個月開一次咯，同佢哋，咁大家就會亦都會對嗰一年我哋會有一個題目主題去令到我哋會請十幾個藝術家啦，就會入到去可能港九新界大概廿幾間中學。咁我哋係好 close 咁樣去 work together 咯呢件事，嗯咁然之後就一齊做展覽啦。我甚至乎係會叫啲 artist 自己都一齊做埋展覽咯，唔係淨係嗯推啲學生咯。咁呢個原因係因為好深刻嘅，又係第二個深刻就係有個學生走埋嚟其實我哋參加好多呢啲嘅社區計劃又好，或者咩都好，或者你哋以前咁樣 TOE，
其實咧，我覺得好似派糖咯，佢話。啊，我其實有時我求其影嘅啫嘛，但係最尾喺個展覽度，哇，擺到我啲作品好大啊，又或者係寫晒啲名啊。佢話我去到當然係開心啦，但係你都會問自己，哇，即係原來我咁樣影就可以咁㗎啦。我嗯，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反省咯。嗯哼，嗯哼，所以後嚟我就唔會再去好俾啲即係點講咧，即係會 encourage 啲學生自己去 get involved 喺嗰個展覽入邊咯。嗯哼，嗯哼，咁所以第二年我哋就開始 work with 學生啦，即係第一年我就係會着重同 artist 本身自己嘅互動，第二年咧就係真係同埋學生啦，就會 train 一啲 teaching assistant 啦。咁啲學生咧，如果自己係上完我哋呢個 course 咧，佢哋可以去進階，即係去有個 advance，即係開始咧我哋有系統啲啦。然之後去完個進階咧，佢哋可以 be 我哋嘅一個 teaching assistant 咯。咁嗯，嗯佢哋去到做完 teaching assistant，如果佢哋好想做導師嘅咧，佢哋都可以有機會咯。咁但係成個過程可能就要3年或者4年咁樣咯。嗯哼，嗯係啦，哼，咁跟住第3年咧就開始做好多 training 俾學校嘅 visual art 老師啦。咁當然都會俾埋我哋自己嘅。咁第4年咧，我哋就真係喺入學校啦，就好似進駐學校咁，當學校係一個展場，同埋會有機會嘅話就會同校長對話咯。嗯，咁咯，嗯哼，咁可惜就係去到第5年，就因為嗰個 funding 嘅負責人咧轉咗，咁嗯，就冇得，總之冇可能就唔可以繼續咯。我覺得呢個係好可惜嘅。咁但係所以最後我諗呢個 program 係點解我會講返都仲好 excited 係因為當年我哋成 team 人係真係好 close 同埋好開心。佢哋走嘅時候，大家都係會講，會帶住呢個精神去其他地方咯。嗰個係好嗯，感動嘅。嗯哼，係，我仲記得佢哋好失望冇呢個 program 嘅時候，當其實我又係會講啲好老土嘅，我唔係係衝口而出講嘅，不過又係我我哋會話其實唔翻嚟嘅，緊要。係啊，我成日都有啲好老土嘅，我話唔緊要喎，因為我覺得最緊要係人啫嘛，即係係，其實留低咗啲人，我哋咪繼續帶住，即係如果覺得嗰啲嘢有意思嘅，就帶住去其他地方咯，咁嗯，咯。我覺得你係咯，最尾你講話，即係到最後都係啲人啫。咁其實因為成個 project 我自己聽落去，咁我覺得最犀利嗰位就係其實你唔係淨係講緊啊，我教你一啲嘢，而係幫你去諗翻你自己係邊一個咯。咁譬如你頭先提到話哦，導師其實係 artist 嚟嘅。咁啲學生到最後佢哋係會變咗助教嘅。咁老師應該係一個點樣嘅老師，或者你話同校長去傾咁啊？校長應該喺成個藝術教育裏邊扮演咩角色？我即係睇到你嗰個 intention 其實係好，其實第一就好 ambitious 啦，第二其實就係其實就唔好正，係即係唔係即係純即係其實教育都一樣咯，唔係純粹傳授啊，我教你影相啦，我教你做作品啦，而係真係諗翻我點解要咁樣做咧？點解會即係個作品對你有啲咩意義咧？咁我覺得係咯，即係我覺得呢一種嘅取向，又或者回應翻你一開始講哇啲好 formula 喎，啲學生讀完其實都好辛苦嘅。你諗下佢哋咁辛苦，即係要跟晒啲 formula，跟住就面試入到嚟大學，就為咗要讀藝術。但係藝術 suppose 就係即係唔要咁多 formula，但係你係偏就係要用一個好有 formula 嘅形式，先可以入到一個 suppose 應該係好自由嘅嘢。咁但係入係啊，到嚟咧，你又會有第二種嘅枷鎖，或者第二種 formula 要 follow 喎喺大學裏邊。咁你跟住讀完之後咧，你先至又要千辛萬苦咧去擺脱呢啲影響咧，你先係至可以做到一個真正自由嘅藝術家。咁我覺得哇，係。真係好辛苦，其實其實係啊，同埋可能咧諷刺。係啊，同埋即係過去咧，其實我聽唔少次嘅，我藉住呢個機會順便都可以分享，聽唔少次啲人成日覺得阿 Key 你真係好彩啊，阿 Key 你真係好彩攞到 funding 啊，或者你又攞到 funding 啊，你又哇你真係好嗯彩啊，你入咗大學。其實我想講咧，其實喂真係有苦自己知，同埋唔會成日不停喺度呻噶嘛。即係其實都係自己經歷過，你先至想去爭取一啲嘢咯。即係你自己經歷過，你先想去 support 其他人咯。
咁一定係好多嘢你都係經歷過好唔容易，然之後你先至係好純粹，以一種好純粹嘅心去 get 即係佢想去得到一啲嘢。所以你講ambitious 都好得意，因為最近都有人講話啊，我覺得你野心好大。但係其實我真係好想講，其實我真係冇野心。嗯但係咧，我係真係有一個好純粹嘅，即係感覺咧，係我覺得哇！如果我做到呢樣嘢就好啦，即係嗰樣嘢太過於可能唔知係咪唔係因為咗自己咧？即係我唔知喎，如果咁樣講好似好咩咁，而係覺得哇！即係個世界其實係咁嘅喎，即係我覺得反而係高估咗自己嘅能力多多過係 嗯嗯，ambitious 啊。咪跟住發係覺係，所以令到自己會 suffer 好多頭先我講係嘅一啲所謂嘅經歷咯。係咁但係亦都可能呢啲 suffer 係好嘅，所以我覺得喺教育上邊我就會希望嚟得 flexible 多啲咯，再。係。好啦，咁啊講完教育嗰部分啦，咁其實你另外仲有一範咧，我又覺得其實都同教育好似嘅，咁都係一個點講咧，都係一個團隊啦，可以咁講，同埋其實中間過程都係好有實驗性嘅，我覺得你做嗰啲嘢咧，咁啊包括即係頭先就講緊出版嗰部分啦，咁啊我記得嗰陣時你自己可唔可以你入浸大之前已經出咗噶啦，嗰本 Clark 嘅一本自己準備出係啦，做咗啲 係 research，跟住準備出嘅，咁啊，再早期啲就係做廿九幾廿九幾啦，不出版社。如你自己講下。好啊，咁即係頭先都有分享到，我係畢業就做一啲潮流雜誌啦。可能就係因為咁開始，即係好中意呢一個媒介，即係覺得佢可以承載好多嘅內容咯，即係好適合我嘅性格。即係嗯有好多嘢，好似覺得由一點可以散出去，即係見到好多嘢咁樣。咁所以就同當其時一啲志同道合嘅藝術家朋友啦，有寫詩啦，有畫漫畫啦，有寫小說㗎啦，咁嘅朋友咧一齊去組織咗一個叫做廿九幾嘅自資出版社。咁呢個出版社係同陳雙記啦，即係當年即係見到哇！即係佢已經冇即係唔活躍㗎啦，但喺50年嗯代咧，其實佢係印咗好多 pocket size 嘅書嘅。咁嗰啲書咧就包括有即係一啲好功能性嘅工具嘅書啦，咁又有啲佛學書啊咁樣。咁跟住就同佢哋合作啦，咁佢哋又好好喎，即係一啲前輩，咁佢哋就唔收我哋任何嘅費用啦，就幫我哋就嗯印刷咗當其時30幾本書，咁就嗯我哋就喺嗰段時間就去推廣，我哋可唔可以唔經過出版社而有自己嘅自主權去做自己想做嘅書？咁出版完之後咧，我哋仲會好正經地去唔同地方度發行嘅，即係搞嗯埋發行咁樣。咁係啦，咁呢個就廿九幾嘅經驗啦。咁後嚟就去到差唔多尾聲嘅時候，我自己就出咗一本叫做《動物彳亍》嘅一本 pocket size 嘅書啦。咁就去 study 下，即係一啲香港用動物起嘅名嘅地方。咁係啦，總之做咗又做咗幾本書咁樣，幾本書仔。咁嗯哼跟住咧就覺得啊，好唔夠喉啊咁，跟住就想做開始就好想做，不如就做下，未試過做雜誌喎，咁自己做雜誌，咁啊做咗 Clad 啦。咁當其時咧，又係有一種雄心壯志，就覺得因為咧我哋其實而家發現啲人成長嘅時候咧，已經唔係自己親身去嗰個地方噶啦，唔係去自己經歷，而係去透過手機啊、透過電腦啊、上網啊，去認知嗰件事啊，去了解嗰件事，然之後就變成係自己嘅一個經驗。咁就覺得哇，好唔對路喎！咁不如就出一本即係雜誌。去即係用本質嚟到做個主題，然之後去收集好多嘅影像喺香港，去講嗰個本質，嗰一個特別嘅本質咁樣咯。咁就希望務求係
啲讀者啦，睇完之後係明白其實你即係攞嘅呢個二手資料其實係講緊啲乜嘢嘅咧，咁樣咯。咁嗯，呢本雜誌當其時係有 Canon 嘅 support 㗎，即係除咗藝係，發局之外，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㗎。即係我自己好中意做一啲書，可能自己個背景係潮流雜誌開始先，我覺得啲讀物係應該要親民啲嘅。嗯，嗯哼，即係佢既係即係可能多少少滿足藝術家自己想做嘅嘢，但係同一時間都要考慮究竟個市場嘅人需要或者點樣消化到啲事情咯，咁樣係啦，嗯，咁就 Clad 就係咁樣嚟嘅。咁嗯哼，嗯哼，後嚟就因為 focus 喺教育啦，同埋攞咗頭先講嘅《憧憬世界》嘅分定啦，咁啊做另一本書啦，就好想做嘅當其時，又係又係唔知哪來嘅一啲衝勁啦，咁樣就好想去諗究竟我哋點樣嘅居住先至叫做好 humble 地咁去諗，即係叫做可以咯。尤其是當其時見到哇，即係個個都追求要揾嗰啲連罅山罅海嘅即係嘅居所都可以被煲得好緊要。當其時啲即係賣地產廣告嗰啲咧，嗯，即係你會見到哇，個個都唔係成龍居又乜乜咁樣，去到我就不停喺度諗，哇，其實呢啲嘅居住嘅地方，其實你有冇諗過你自己其實係可以將你自己想要嘅理想嘅一個諗法係擺入去嘅咧，咁樣。咁係啦，呢啲等等咯。不過好似好多 detail 我就唔再講。如果有機會大家就睇下呢本嗯哼，書啦。叫做可宜居，係，可以居係啦，嗯哼，咁我就都用咗3年嘅時間去呢個地方了解，同埋做咗一本我希望可以 archive 嘅書咯。嗯哼，嗯哼，咁呢個 archive 嘅諗法又係好，我覺得好緊要嘅。之前嗰本卡咧就係好想做一本雜誌，比較嗯哼，可以流行啲嘅，但係同一時間又講咗啲藝術性嘅嘢。咁可以居咧就係想做一本要啲人唔會攞上手就會睇完掉嘅，一定要係點都唔會掉嘅，要 archive。即係咁我就諗咗好耐，究竟佢應該係可以點樣嘅元素先至會令到佢 archive 咯。嗯，係啦，嗯哼，咁咯。係啊，係啦，咁我覺得可以佢都試咗一樣嘢好有趣嘅，就係用影像，透過啲村民嘅舊影像，同埋佢哋嘅 dialogue 咧，如果有睇過嘅話，就會留意到後邊嗰部分係好得意嘅，即係佢哋啲 dialogue 咧係我係抽佢哋講過嘅嘢，唔係一個線性咁樣去落嘅，而係抽佢哋講過嘅某一啲嘅説話擺落去。咁令到咧村民與村民之間咧，佢哋提及過嘅嘢咧，係會有一啲嘢係相關嘅。最終你睇晒佢哋被我抽出嚟嘅一啲 dialogue 咧，你就會自己可能無形中組織到呢條村其實發生過啲咩事，然之後再用你哋自己，你會好自然嘅由 A 點去到 B 點嘅時候，嗰中間咧係你會自己去聯繫咗咯。唔知咁嗯，樣講理唔理解？即係嗯哼，其實有啲似我哋去揾一啲唔同嘅 footage 出嚟。然之後嗯哼，我將佢 compose 咗之後咧，其實你哋就自己去再將嗰啲事情用一個你合乎你嘅邏輯去理解咯。嗯，嗯，嗯，係啦，咁呢個係做過嘅實驗咯，係係。係其實我聽落去咧，其實做一本咁嘅出版咧，因為你第一個點講咧，第一個步驟其實你就係要去影啊嘛，又或者你要去係，寫啦。咁嗯嗯，咁而出版就係其實就係好似係第二個 step，即係話係第一個 step 就可能係一個你可以籠統啲講，其實都係一個 research 嚟嘅，即係係係尤其是如果係，以收可以集資料，居係啦，即係如果以可以居呢個例子，其實就係做咗好多嘅 visual 嘅 research 啦，一啲田野嘅考察啊，或者同人傾偈啊，咁然之後到最後將佢變成一本書咧，就係變咗第二個 layer 嘅創作，就係將佢點樣變成一個 archive 啦，甚至乎我自己都仲有本書啦，咁我本書又好靚，即係設計得好靚啦，即係佢即係佢本身都係一個 art object 嚟嘅。嗯咁
即係點解你又會咁中意書？即係又或者咁講啦，即係如果以而家呢一個時代嚟講，做書好似喺香港啦，如果喺香港好似已經即係好傻先會做。係。咁你譬如你過到嚟英國咧，咁你有冇啲轉變咧？即係對於做書呢一種行為，即係有冇睇法上面有冇唔同咗？我諗係可能我不嬲唔係好大咩睇法嘅，而係嗯嗰個衝勁喺邊度咯。咁可能而家就個資源問題啦，即係同埋可能得自己喺度啦，咁樣變咗即係冇得去，唔係好似以前咁有一條 team 啊，或者係可以喺咁有資源底下做嘅時候咧，又好似令到我會想試自己可以做到啲乜嘢嘅小書咯。如果得嗯我自己做嘅時候，可以係點樣咧？咁嗯哼另外就係再講翻頭先你講第二個 layers 啦，就除咗收集資料各樣嘢，你跟住話就會去到第二個 layers，嗰個就係一個編輯同埋整理咯。嗯哼我覺得呢個過程係好緊要噶，呢個過程就係你好似梳理翻你自己其實執咗啲咩啊，即係你好似一個拾荒者咁喺度執，不停喺度執咗好多嘢。咁或者你學習咗好多嘢，我覺得人生就係其實不停就喺呢兩個嘅關係入邊，你去攞咗好多嘢啊，你去碰撞咗好多嘢啊，你去錯誤咗好多嘢，然之後去到一個位你就覺得我係時候要整理一下啦，我係時係候要再去望多一次，以一個有距離嘅方法去望多一次自己嘅嘢，或者係自己嘅人生。咁然之後去再重新去整理一次咯。咁呢個整理係好有趣嘅，因為你係可以發現原來你有無限嘅可能性去再重新去 interpret 呢件事咯。我嗯成日覺得真係好似人生咁，呢下創作就係定係我自己，我諗係咯，即係係啊，因為我覺得呢個整理係會令到你突然間有一種舒暢感嘅。係係啊，係絕對同人生有關。係啊，尤其是我估如果你係，我覺得如果你係做一個影像嘅藝術家，創作嘅藝術家咧，其實呢種整理都好重要嘅，唔係話即係譬如我啱啱其實咧同你傾之前咧，我就係預備緊一個 presentation 嘅，咁啊又係講即係嚟緊有一個 presentation 啦，咁啊講下自己啲創作啊歷程咁樣啦，咁啊通常就係會講翻以前做緊嘅嘢。咁你喺度排嘅時候，你就會諗，原來我做過呢啲嘢。咁咁跟住你會重新發現自己多啲嘢，即係隔一段時間再去睇咁樣啦。尤其是呢段時間，即係香港近年有好多人，即係有好多新嘅開始啦，可能而去即係去咗第二個地方，咁啊覺得好似以前個 chapter 完咗咯喎，嗯，人生嘅上集已經完咗啦，咁你要去編輯翻你自己做過嘅嘢啊。咁你先至可以知道原來呢個係我嚟嘅，咁你咪可以再諗下一集係點樣行咁樣咯。咁係係，咁呢種行為，即係喺對於創作人嚟講，攝影師嚟講，我更加啦，即係因為你通常如果你做啲，我估你做啲 research 即係要整咗大量嘅資料噶嘛，咁你都唔會放晒入去噶嘛。咁你自己對於呢個編輯呢一樣嘢咧，有冇一啲點講咧？你覺得即係最重要嘅位係邊一度咧？你點樣去通常你係點樣去揀嘅咧？即係或者點樣去俾翻個結構你做緊嘅嘢㗎？好，編輯自己嘅相集嘅話咧，我覺得最重要係你如果呢個係你第一本啦，我覺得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即係我唔計一啲圖文嘅書籍嘅創作先啦，即係純粹係影像自己去 flow 咁去排一個 narrative 咧。我哋先要理解，其實影像自己本身有佢自己嘅 language 咯。咁我會喺個 course 入邊咧，就會先同佢哋去理解我哋究竟有幾多個可能性去閱讀一張照片咯。然之後咧，當我哋想去編輯自己嘅相嘅時候啦，咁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揾個關係出嚟嘅。
咁其中一個或者我分享下就係一個方法，就係你可以先將你自己最中意嘅影像咧，去抽佢出嚟先。咁可能有大概5張，即係先揾5張你係特別中意嘅。咁然之後去再睇下，即係探索下點解你會特別中意嗰5張咯。咁透嗯過喺堂上面嘅分享啦，或者係其他嘅學員啊，或者自己或者我啊咁樣，或者自己啊睇到嘅嘢啦，你會突然間發現，哦，原來係咁。咁你就會知道，你會慢慢咧，你去 drill in 嘅時候，你會透過嗰啲咁喜歡嘅相咧，去睇到自己嗰個喜歡嘅原因咯。咁就嗯喺嗰度開始揾嗰個脈絡出嚟咯。咁就慢慢就再去揾其他嘅照片啦，同嗰個脈絡係相關嘅。咁所以咧好得意地，上次我第一次開嘅時候啦，咁學員咧都係冇 expect 過會係點啊，即係佢哋以為係有個 formula 嘅。係咁但係後嚟佢哋發覺咧，即係哦原來係可以自己出發，然之後係去揾到、去梳理到嗰個佢哋最終想呈現嘅嗰個脈絡咧，其實佢哋個滿足感係好大咯。咁嗯嗯佢哋係啊，個 feedback 其實都好好嘅嗰次，咁佢哋都話冇諗過原來影像係會咁樣講嘢咯。嗯哼第二嗯哼就係佢哋都會就住自己真係喜歡嘅影像去排列嘅時候咧，因為透過即係好多即係其他學員嘅交流啦，就會發現原來人哋係咁睇㗎。跟住原來我一直自己睇到嘅嘢，人哋係睇唔到㗎。我覺得呢啲位係好有趣嘅，呢啲位亦都係永遠地會發生嘅。係我以為人哋睇張相已經哇清清楚楚㗎啦，但係原來嗰個只係佢嘅記憶嚟咯，係佢嘅係。係啦咁樣咯。係，我嗯又補充翻先，因為頭先我哋傾下咧，其實一路講緊阿 Key 嚟緊會開即係而家即係招緊新嘅其中一個即係一個科啦，就叫做編輯一本自己的攝影集咁啊第二期嘅。咁其實我聽落去咧，即係都覺得幾有趣，就係坊間咧好似冇乜點人，即係冇乜點嘅課程去教你做呢樣嘢，即係等於如果你一個攝影師，你影咗好多相，咁你有好多作品，咁你通常咁咪擺喺度咯。咁或者你有展覽又 show 啦，有擺又或者擺上 social media 好，或者你有 job，咁你就出啦。咁但係我真係冇諗過，原來係喎，原來你做完即係影完好多作品之後，其實你係可以將佢變成一本書。咁而嗰本書咧，咁可能你真係會出版，但係有啲可能你都唔一定要出版嘅喎。即係嗯譬如你做咗之後，純粹就係我學咗呢種技巧，我睇翻自己嘅作品，其實都係一個老土啲講就認識自己嘅過程啦，或者知道自己嘅作品其實想講啲咩嘢啊。咁我覺得好似從來都好似冇乜人去講呢樣嘢咯。哦，原來即係呢種第二個層面嘅創作，即嗯係即係同埋頭先你提到話，哦係啊，即係你哋啲同學咁上緊堂嘅時候會傾，咁發現咗啲嘢我冇諗過喎。咁其實同好多作家都一樣嘅，即係話譬如我自己經驗就係我就算我畫一啲漫畫繪本，咁我出版嘅時候，啲編輯會幫你去排喎，排完之後咁佢會幫你嗰個寫啲嘢咁樣，跟住我你咁諗㗎，冇諗過。係。咁而個分別就係你自己做咯，即係今次係係喎，你自己排翻自己啲嘢，自己去整理翻自己，就唔係人哋去幫你做。咁我覺得呢個都好有意思。係啊，我覺得永遠都係自己整理嘅時候，你可以梳理啊。其實人哋整嗯理咧，其實係一個觀點啊。但係嗯哼係啊，自己整理嘅時候，好似上次有一個學員，佢其實整理咗出嚟，佢其實真係純粹係俾自己嘅啫。佢話想整理其中一段嘅回憶咯。我覺得成嗯件事其實嗯好浪漫嘅，如果你問我。嗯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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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咁佢整理完之後，佢覺得嗰個回憶，哦，原來係咁嘅，即係佢有一種咁樣嘅，即係嘅結果咁樣出現咗咯。係，係係，係係。好啊，喂，咁啊，即係非常之吸引啊！即係我相信，如果對於即係攝影有興趣嘅朋友，
咁啊，大家咧就留意下啦，因為嗰個報名即係開課日期咧，其實都好快，咁啊係。就有10日嘅啫，咁啊就係14號，10日都冇啊，係啦，係咯，咁所以唔好留意啦，就報名就得㗎唔好啦。留意，係啊，尤咁啊或者其是大家 share 都俾啲咁多海量嘅影像，都需要冇錯。係時候整理下啦。冇錯，冇錯，冇錯。咁啊，係啦，咁啊上返我哋網頁報名啦。咁啊，其實總共就有6堂嘅，咁係咪有6堂定係六7堂？堂加一個個人嘅即係 tutorial 咯，即係嗯哼，指導，嗯哼，係。係啦，係啦。咁就係香港時間夜晚8點至9點半啦。咁啊，日子就大家可以上我哋網頁去睇返啦。咁今日就好多謝阿 Key 上嚟啦。咁我哋傾咗好夜啦，已經。係。咁咧，其實咧，阿 Key 仲有好多好有趣嘅做過嘅嘢，即係之前做過 project 啦，無論喺 education 上面啦，或者喺出版嗰度啦。咁但係即係太長啦，咁我哋冇機會講啦。咁啊，希望嚟緊再有機會揾佢上嚟再傾啦，或者即係喺唔同嘅 occasion 裏邊都可以 showcase。不過即係如果最直接就係如果大家對於阿 Key 即係今日佢有提過嘅一啲ideas 啦，或者係對於創作啊、教育嘅諗法，即係你想 explore 多啲，就最直接就係可以報名上堂啦。咁啊，係啊。好。咁啊，臨走之前咧，咁啊，大家記得咧，喂，麻煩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我哋暫時咧都需要啲人去 subscribe，即係撳個掣就得㗎啦。而家即刻嗱，咁啊，我哋拜拜之前咧，而家即刻撳咗佢先，係啊，OK，好。好啦，喂，咁好，我哋多謝。多係啦，再次多謝阿 Key 上嚟，我都咁我哋下次多謝你。再傾。好 OK，好，thank you，，thank you，拜拜。好啦，咁啊，拜拜。